佢係依家團契嘅一位團友嚟嘅。咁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Fiona。早晨，好，咁我介紹下自己先，我係 Fiona 啦。咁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做媽咪嘅一啲感受同經歷。咁但係喺我講我自己做媽咪之前呢，我想先講下我嘅媽咪。咁其實咧喺我1個月大嘅時候咧，我親生父母咧就將我交咗俾一家姓鄧嘅人去湊我嘅。因為嗰個年代咧，其實係冇工人姐姐呢樣嘢啦。咁佢哋通常咧就揾啲阿姨咧，咁就去湊 BB 嘅。咁佢就揾咗一位鄧太去湊我。咁我就喺1個月大咧，就喺呢個家庭嗰度長大㗎啦。咁直至到去我 K2 啦，即係大概4、5歲嘅時候咧，咁我親生父母就應該係正式分開咁樣啦。咁我就跟咗我阿爸嗰邊嘅，咁我就翻咗去我阿嫲屋企嗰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喺我阿爸即係我阿嫲嗰度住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冇見過我親生父親嘅。咁我係對我親生父親嘅印象咧係零嘅，我係完全冇印象對佢，即係佢個樣係點啊嗰啲我都唔記得㗎啦。咁對我親生媽咪嘅印象咧就係好陌生，同埋覺得佢好惡嘅。咁雖然咧我住喺阿嫲嗰度啦，阿嫲嗰度就有伯父啊、伯娘啊、堂哥堂家姐嗰啲。咁但係咧喺嗰度咧我都係冇見過我親生父親，而且咧喺嗰度住咧我覺得佢哋係唔中意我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嗰陣時對我唔好啦，咁所以我喺嗰度住得好唔開心，成日都匿埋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姓鄧呢一家人咧都湊咗我幾年啦，咁所以咧過時過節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會去阿嫲嗰度探我。咁每一次咧，佢哋嚟探我咧，就係我喺阿嫲度最開心嘅時候啦。咁每一次佢哋嚟咧，都會見到我即係好似好可憐啊、好凄涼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媽咪就同我親生父母講啦，既然你哋2個都唔要佢咯，不如就將佢俾咗我啦咁。咁就係咁咧，我阿爸咧，即係姓鄧嘅爸爸咧，就喺一張 A4 紙嗰度咧，就寫咗幾隻字啊。佢就寫住其母確認書咁樣，跟住咧就寫話啊，即係從此咧我就唔理呢個小朋友㗎啦，呢個小朋友咧就交俾姓鄧呢一家人去湊啦。咁呢幅相咧抱住我嗰個就係我爸爸啦，咁呢個 BB 就係我啦。咁啊講下呢張紙咧，雖然即係完全係冇法律效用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其實係一路 keep 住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呢一張紙嘅開始咧，就係我有家嘅開始。咁我就由 K3 啦，嗰陣時係5、6歲啦，因為我係未入小學㗎。咁我就一路跟住姓鄧呢一家人去成長，所以我屋企人咧同我係完全冇血緣關係嘅。咁我講下我屋企啦，我屋企就有爸爸啦，有媽咪啦，有2個家姐，一個阿哥啦。咁呢張相就係我2個家姐同我哥啦，個 BB 又係我啦。咁同佢哋成長啦。咁我哋就一家6口咧，就住喺土瓜灣嘅屋村嗰度嘅。咁我爸爸係賣米嘅。我媽咪咧就係幫人湊 BB 啦，或者洗碗啦，咁樣去湊大啲小朋友。本來就養3個，跟住後尾就養咗埋我，咁啊養4個啦。咁所以其實我係18歲我先至改自己個姓做姓鄧嘅。咁同佢哋嘅相處嘅感覺就係同屋企人咁樣咯，即係我自己唔覺得有啲咩分別嘅。咁喺佢哋度住，喺佢哋度成長咧，就我冇一刻係覺得自己寄人籬下嘅，亦都冇一刻覺得自己唔屬於呢個屋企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冇乜分別嘅。咁講下我媽咪啦，我媽咪咧係一個好堅強嘅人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因為咧我記得我小學2年班嘅時候咧，咁我爸爸個腦咧已經有事，咁當其時咧其實爸爸已經唔能夠工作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媽咪咧就要打工去養嗰幾個細路仔咁樣啦。咁
咁所以咧，其實喺我媽咪身上咧，我會見到咩叫為母則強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中學嘅時候 lunch time，我就放學翻屋企食飯啦，諗住。咁點知咧就發現冇飯食喎，咁我就好嬲啦，跟住就即係發脾氣，跟住就翻去學校。咁跟住放學翻到屋企咧，我就見到台上面咧有張字條，張字條咧就係我媽咪寫俾我，就即係同我講對唔住啊，冇煮飯俾我食咁樣。咁我睇完呢張字條之後咧，其實我就喺度爆喊啦，因為咧嗰陣時我覺得自己好衰。我媽咪其實煮唔到飯俾我嘅原因咧，係佢當其時打緊2份工，佢朝頭早6點鐘先放工，所以佢真係太攰，冇辦法起身再煮飯俾我食。咁我睇完呢張字條，我就好內疚、好慚愧。咁跟住我就寫咗封信俾我媽咪，就話對唔住啊，即係錯嗰個唔係你，係我。其實咧，我唔想你咁辛苦，我寧願少啲錢，但係我希望你咧多啲時間，即係陪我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媽咪真係辭咗份工，打返1份工。所以其實咧，睇得出我媽咪係好錫我。喺佢身上面咧，我從來冇缺乏過母愛。我亦都喺佢身上面咧學識點樣做一個媽咪。咁其實咧喺我小學嘅時候咧，我家姐有個同學咧帶過我返教會。咁當其時我第一次接觸基督教咧，就係我小學嘅時候。我記得咧嗰次就讀聖經啦，咁啊讀到有一句就係詩篇27篇10節，我父母離棄我，耶和華必收留我。其實當我嗰陣時讀到呢句聖經咧，我嗰刻已經知道，原來呢個屋企咧係上帝送俾我嘅一份禮物。咁雖然咧喺佢哋屋企一路成長都係好開心、好愉快啦，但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嘅人生或者我個出身咧，好似好唔普通、好唔平凡。咁其實咧，我係好渴望一啲好普通人嘅生活嘅，即係我好希望自己大個咗之後就係出嚟做嘢，跟住就拍拖、結婚、生 BB， 即係好一般人、好理所當然嘅一啲生活咁樣。咁但係又好唔好彩咧，我喺2012年咧就因為藥物敏感，導致我成身啲膜受損啦，包括我嘅視力啦咁。咁嗰陣時我都會諗，唉死啦！即係我仲會唔會能夠可以結婚，仲會唔會能夠可以生 BB 咧？咁但係又好感恩喎，我喺2016年咧我就結咗婚，2018年咧我就生咗個女啦。咁嗰陣時咧，但係咧喺我生咗我個女冇耐啦，大概我個女歲半2歲嘅時候咧，我嘅眼壓唔知點解咧就好高，我左眼嘅眼壓好高。咁其實醫生都係揾唔到原因，即係冇發生過任何事嘅，唔知點解突然間隻左眼嘅眼壓就好高。咁我就做咗3次嘅手術，3次手術之後咧，我眼壓係降翻落嚟嘅，但係咧我嘅視力就失去啦。咁而家我左眼係完全睇唔到嘢嘅，咁右眼咧睇嘢亦都係好朦啦，遠啲嘅嘢其實我已經睇唔到噶啦。咁當其時梗係晴天霹靂啦，我個女先得個歲半2歲，即係完全接受唔到啊，心情係跌到落谷底，即係嗰陣時係心諗啊點算啊！即係嚟到我人生最渴望做嘅角色嘅時候，我竟然喺呢個時候先失去視力，我點樣湊大我個女呢？我之後嘅生活會點呢？我仲可以點？我完全係冇方向，完全係唔知可以點樣行落去。咁當其時真係好多擔心，好多疑惑，我對信仰都好多疑問嘅其實。咁又加上疫情啦，即係嗰陣時都返唔到教會啦咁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女要入幼稚園啦，咁咧佢有陣時咧放學翻嚟咧，佢又好得意嘅，佢會背啲聖經啦，跟住又會唱啲詩歌啦，跟住見到佢咧唔識寫嗰隻字，佢又會放低支鉛筆喺度祈禱啦。咁我喺佢身上面咧，好似睇到好多祝福啊，同埋我知道神咧係想透過我個女係有啲嘢想同我講嘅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都聽唔入耳嘅，即係其實一個3歲嘅細路仔咧，能夠
好 details 咁樣背到句聖經出嚟，仲背埋出處，唱晒成首詩歌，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。咁但係嗰陣時，我聽到佢講，聽到佢唱，我都係好疑惑咯，即係仲未係好信或者好明白，因為我當其時實在真係好艱難，我覺得。咁直至到去我個女幼稚園畢業啦，咁即係當佢畢業嘅時候，我見到佢一路長大啦。咁佢再唱遇上困難也不用怕，因為我有天父爸爸。即係當我再聽到我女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喺即係嗰次個感覺就係我聽到啦，我知道啦，我信啦咁樣。因為我睇到我女係一路咁成長，一路咁長大，佢一路進步。我曾經咧真係好擔心好多嘢，因為我好擔心我可唔可以睇到佢大咧？我仲可唔可以做到一個好嘅媽咪咧？咁但係咧，我女都就嚟8歲啦。咁我發現啦，我見到我女仍然係好健康啦，好活潑啦，好多嘢講啦，嘴嚼嚼啦，佢好可愛嘅。咁我見到佢仍然有一個好愉快嘅童年。我曾經好擔心一個視障媽咪點樣教佢讀書寫字咧？即係你知喺香港地做父母咧，係冇辦法唔跟小朋友嘅學業嘅。但係我點跟咧？即係我自己都有諗，我點做咧？咁但係又好感恩咧。我女係一個好清晰嘅小朋友嚟㗎。佢係好細個咧，已經可以好 detail 咁話到俾我聽，老師要佢帶啲乜嘢啦，老師叫佢做啲乜嘢啦，嗰份功課點樣做啦。即係佢係好清晰㗎。同埋咧，佢係一個好中意學嘢嘅細路，而且佢成績都好好，所以咧喺學業上其實我都唔使太擔心佢。我曾經咧亦都好擔心我自己仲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好媽咪咧？咁但係我又發現，其實回頭想過去8年，我個女所有嘅活動啊，其實我都有參與，我成日都陪住佢。佢唔舒服，佢要打針，我都會喺佢身邊。佢想參加嘅活動，喺學校嘅活動，我都會去㗎。我會去佢學校做午飯姨姨，我會去做義工，講故事俾其他小朋友聽。我發現原來我都係一個稱職嘅媽咪。我仲要教佢畫畫，仲要教佢畫嗰幅畫係佢可以攞獎嘅。所以我有時都覺得究竟我點樣可以做到嘅咧？咁最近咧，我女寫咗一篇文啊。咁嗰篇文就係話佢長大咗之後希望做乜嘢？佢話佢長大咗之後咧，希望想做一個眼科醫生，佢想醫好媽咪隻眼。其實咧，佢做唔做到咧，真係唔重要嘅。但係咧，我感受到佢好愛我咯。當然我知道有好多弟兄姊妹幫我，會為我一家去祈禱，同埋我老公都幫我好多嘅。因為其實咧，我老公係一個唔係好表達嘅人嚟嘅，佢只係會默默做，即係默默付出嘅一個人。所以喺家庭上，其實佢都分擔咗我好多嘢。咁我好開心啦！今日有咁嘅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，因為其實當我去整合我要講啲咩嘅時候咧，我發現由我出世到而家，原來我人生裏邊都經歷幾多困難同埋不幸嘅喎。但係咧，我又見到好多嘅恩典同埋好多嘅愛。我媽咪好愛我，我屋企人好愛我，我老公好愛我，我個女都好愛我。所以好感謝神咯，真係俾我有咁嘅機會去同大家分享。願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天上嘅父神。多謝。